咁咧有條 theory 喎，叫做分 food，所以我係合格嘅。咁好難話日日揀Kayla 嗰啲兩餸飯嗰啲餸咁健康噶嘛。去分邊啲食得，邊啲唔食得嘅。哇！即係食咗炸雞翼啫，我就即刻咧覺得好內疚啦。點解會食埋啲咁嘅嘢㗎？到未㗎？去邊度食飯啊？到啦，就係嚟呢度啦，嚟呢度食嘢啦，就係呢度食飯啦。哇！你請我呢個營養師食兩餸飯，你係咪營養師嚟㗎？咁啊，大家都係營養師，都可以食兩餸飯㗎嘛，唔得嘅咩？我哋睇下有咩食先。嗱，一陣我揀咩，你有冇偷睇我啊？邊個偷睇嚟㗎？快啲揀啦！多咗個菜啊！係啊，揀唔揀菜啊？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 Kathy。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 Kayla。我哋頭先去完咧，買完兩餸飯啦。咁你知啦，我哋平時咧都好忙啦。咁跟住咧又有好多客，其實好好奇咧，我哋嘅午餐係食啲乜嘢嘅？其實午餐咧每一日咧，我哋都會同一個同事食飯嘅。咁啊，即係我哋傾下啲 case 啊嗰啲咁樣啦。咁今日就輪到 Kayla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齊去食飯。咁我請佢食飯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多謝你喎。 100蚊找咁多錢。哇！呢餐飯真係好抵啊！咁咧就究竟我哋揀咗咩餸咧？估唔到啦你。估你唔到啦，你都估我唔到啦。誒一齊大家開估，一齊開咁樣。好，睇下先。等我介紹下我食乜嘢餸先。咁咧我就揀咗，哇！呢條好大條嘅倉魚啦、水蛋啦，同埋啲菜啊，係咪好健康呢？我就揀咗呢啲咯，我就梗係揀呢啲咯。咩嚟啊？雞翼好正啊！甜酸雞翼，然之後就蒸雞，仲有啲瓜啊！哇！你揀呢啲餸咁肥嘅，好冇營養啊你！唔係啦，我唔係成日食呢啲，我陪你㗎啫嘛。你睇下我啊，平時幾咁健康，逢星期日就煮飯去買餸我煮嘅，跟住啊星期一至六啊我都翻屋企廿飯㗎嘛，係 lunch 陪下你哋啫，兩餸飯啊，我大約可能啊2-3個月先食一次㗎啫，跟住揀下自己中意嗰啲餸啦。咁唔係話食得唔食得咁樣噶嘛？你知啦，成日聽人講呢啲食得，呢啲唔食得，好煩噶嘛。好煩。點啊？使唔使食翻隻雞翼咁啊？好正喎！唔使啦，我要減肥啊，食清淡啲得啦。哇！你食呢啲啊？咩事啊？你發生？我要減肥啊嘛。做咩啊？好肥咩？食多咗啊嘛。係喎。係喎。你冇屈我，冇屈我。咩啊？你就話自己減肥嘅？呢啲瘦咩？食咗瘦咩？瘦過你嗰啲咯。嗱，魚啦、蛋啦，蒸個松好菜喎，你睇下。你條魚啊，要加咗我10蚊㗎。又唔捨得。唔係，你食啦，你健康啲。你呢條魚又真係幾健康嘅，咁啊蒸啊嘛，跟住佢又冇畢埋啲汁俾你好喎。冇啊。咩啊？你中意食呢篤嘢啊？呢都係致肥啊！呢篤嘢。咁我掉咗佢啦，不如。你撥走啲佢，但係有啲味咁樣都 OK 嘅。哦，咁我揀呢啲梗係有原因㗎啦。你睇下啲菜，食得多實瘦啦。係喎，有幾多菜喎？真係健康咩？呢啲菜真係健康咩？係咯。咁俾佢聽到呢條菜心先係唔索油㗎，嗱俾你哋食啦，係咪好好味咧？好啊，我成日食菌先。咩啊？俾你黐肚添。咁我要食呢個都幾合格嘅呢個三餸飯。哇！你竟然咁講，多謝你喎。咁你揀咗個蒸水蛋，雖然齋少少，但係咧都係好有益嘅。咁條魚又蒸，呢排啊休漁期完咗，啲魚咧比較靚，蒸下魚幾好食嘅。你去試下會唔會有腥味？應該唔會啦，佢有好多調味料。我可唔可以試啊？梗係得啦。咁咧，我食過啲兩餸飯啲魚咧，唔係間咧都係會唔腥嘅，呢間 OK 唔腥啊，好味喎。唔係，我同啲觀眾秘密啫嘛。好食呢個我中意，呢個我中意。你啲覺得新唔新鮮啊？一齊試下咯。好啊，我食呢嚿先。我食呢嚿。揀個細啲嘅。OK 喎。如果食兩餸飯咧，大家記住咧，平時如果真係日日食啊，或者一個禮拜食幾次咧，真係要食呢啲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啲嗰個吸油量係少啲咧，啲油咧唔係肥唔肥咁簡單。因為我哋咧唔係淨係要瘦啊，我哋係要好好咁照顧自己、對待自己啊嘛。咁呢啲咧
餐廳其實為咗成本，可能咧用油嘅質素咧就唔會話好高咯咁樣。咁所以咧長期食嘅話咧，我哋為咗我哋啲血管寶寶咧，咁我哋就會係長期就會食下呢啲餸，會健康啲啦。大家唔好跟 Kathy 揀呢啲餸啊！歧視我啊，少少好好㗎呢啲，知唔知啊？雖然係兩餸飯，咁我都係想食翻一兩隻呢啲炸雞翼啫嘛。但係嗱呢啲瓜，大家咧如果咧揀兩餸飯咧，咁你見到啲瓜咧，其實都可以揀，因為佢個表面面積咧係比較少，所以索油嘅機會就好低㗎啦。就唔似得咧呢啲咧咁嗰啲菜葉好多㗎嘛，好多油㗎嘛。咁另外咧嗱，蒸雞呢一忽嘅飯千祈唔好食，因為咧浸晒油。咁近我呢邊嗰啲白飯冇餸汁嗰啲咧飯咧就會比較健康啲啊，因為啲汁咧咪即係油咯，油咪即係汁咯。咁然之後咁我都冇話一定要食晒所有皮啫，我嗰個雞翼，但係我都會食嘅其實。咁間唔中食啊嘛，但係咁大家咧唔好以為呢啲咁嘅葱花咧好健康啊，嗦晒油嗰陣時咧，因為纖維會索油嘅，知唔知啊？咁咧就食晒，以為我食咗蔬菜啊，好健康啊，咁樣其實個敗筆就喺度啦，咁樣咯。咁其實 so far 呢啲肉片仔啊咁樣都係比較有益健康嘅。咁我嗰盒都唔係好差啫，我都未揀冬菇。我見到佢個冬菇其實都幾好食，但係嗰個冬菇其實就唔係好健康，因為佢咧索晒啲汁咧，千年啊萬年嗰啲咧嗰啲油。咁然之後咧，跟住你就覺得好好味啊，佢係菜啊，好健康。咁其實又係嗰句啦，又係咁咯。所以大家嗱，我嗰個飯盒咧好食得嚟，其實都 OK 健康㗎。咁雞翼我呢一啲咧就係好間唔中食一個過下個口癮㗎嘛。咁咧有條 theory 叫做 fun food，所以我係合格嘅。合格。又好味。咁有陣時唔係淨係講飽唔飽啊嗰啲㗎嘛，咁都要講下啲滿足感㗎嘛。大多數咧啲人咧好夜收工，好似我咁啦。咁同埋你幾多點翻工啊？同埋啲人咧，你幾多點翻工啊？同大家一樣啦。你唔會同我一樣嘅。咁咪好晏收工啦，所以變咗咧，我就好想快啲瞓覺，好想快啲休息。咁我梗係買個外賣翻去食啦。都知道大家係晏收工好辛苦㗎啦，好似喪屍般咧，就好想快啲咧，求其買個外賣食飽就可以休息咁樣嘅。咁好難話日日揀Kayla 嗰啲兩餸飯嗰啲餸咁健康㗎嘛。咁梗係唔多唔少，梗係好似我咁有啲煎煎炸炸，你知有陣時兩餸飯就係食呢啲咁樣啦。咁就食得多長遠咧，係咪真係幫大家打理到自己嘅身體咧？定係個身體會長期嚟講咧係會可能有機會遭殃咧咁樣？咁咧，同埋我發現咧，其實好多人都會分邊啲食得，邊啲唔食得㗎喎。其實我哋自己嘅諗法就係唔會講食得唔食得咁樣咯。咁可能咧就有好多人覺得，哇！即係食咗隻炸雞翼啫，我就即刻咧覺得好內疚啦。點解會食埋啲咁嘅嘢㗎？呢啲係 bad food 嚟㗎嘛。其實呢個叫二元分法啦。呢個二元分法就令到大家咧產生咗非黑即白嘅情緒咁樣。咁呢個情緒就會令到大家亦都 overthinking，其實仲攰過翻工啊。咁呢啲喺度不斷咁個腦 run 住嗰啲叫二元分法嘅思維，係一個叫做 irrational belief，非理性嘅思維嚟㗎。記住打理自己咧係唔一定戒口先有用㗎。